大家好，我係 Fely。小朋友，你哋有冇曾經諗過，點解烏龜背脊嗰個殼永遠都黐住佢哋嘅呢？今日我就會同大家分享一本故事書，書名係《宙斯與烏龜》。喺開始之前，邀請你哋先撳個掣 subscribe 咗我嘅 channel 先啦。如果準備好，我哋又一齊嚟睇下呢本故事係講咩嘅咯喎。宙斯與烏龜係一個隱藏喺河港邊嘅舒適貝殼裏邊，住住一隻小烏龜。呢一隻烏龜生活喺一個可以自由漫遊、探險嘅地方，但係呢隻小烏龜行慣嘅時候，並唔中意離開佢嗰間屋，嗰個貝殼太遠啦。佢嘅屋企同喺森林裏邊其他小動物嘅巢穴唔同，小烏龜嘅貝殼令所有人都好羨慕啊！既唔會喺暴風雨裏邊被吹走，又唔會喺大雨嘅時候水浸，更加唔驚俾河水沖走啊！無論喺各種天氣底下，呢個貝殼都保護住小烏龜。至於森林嘅頂端，就住住眾神之王宙斯，佢帶領住一班蒼鷺統治住呢個王國。蒼鷺們日以繼夜咁樣喺呢個領土上邊搜索巡邏。當春天嚟臨嘅時候，宙斯國王就要同希拉女神結婚啦。佢命令森林裏邊所有嘅動物都要嚟參加婚禮，而且要帶一份特別嘅大禮。當蒼鷺們飛過小河去派發嗰啲邀請卡嘅時候，留意到喺貝殼裏邊熟睡嘅小烏龜喎。貝殼嘅顏色喺陽光底下閃閃發光，佢嘅倒影喺水面上面舞動住。嗰啲蒼鷺就即刻折返回頭，向主人報告佢哋嘅重大發現。佢哋就咁樣講：偉大嘅宙斯，我哋見到好神奇嘅貝殼啊！五彩繽紛，唰唰唰咁樣旋轉，由唔同角度都環繞住點綴，光彩奪目。係我哋見過最靚嘅寶物啊！要知道，天神宙斯係非常貪心嘅人嚟㗎，佢好想將呢個貝殼據為己有。佢非常希望小烏龜可以喺婚宴嘅時候將呢個貝殼作為禮物獻俾佢。佢已經等唔切想要擁有呢個貝殼啦。開始喺度諗佢同希拉可以用呢個貝殼愛嚟做嘅所有事。希拉可以攞呢個貝殼當做一頂帽，又或者手袋，或者宙斯可以用呢一個殼愛嚟栽水果，或者愛嚟栽草餵馬用。至於小烏龜呢，呢個婚禮搞到佢好頭痛啊！小烏龜唔中意離開嗰條小河太遠去冒險，偏偏個婚禮又搞喺森林嘅最高處喎，而且喺禮物方面，除咗呢個佢稱為屋企嘅可靠貝殼之外，佢都冇任何屬於自己嘅嘢啦。佢冇任何禮物可以獻俾宙斯同埋佢嘅妻子。小烏龜唔想將呢個屋企送俾嗰啲貪污嘅天神，都唔想將佢留喺森林裏邊喎，因為所有動物都好想要呢個貝殼㗎。一旦佢離開咗，其他小動物就會佔據咗呢個貝殼㗎啦。佢諗嚟諗去，最後決定要留喺屋企，根本就唔去參加啲咩嘢婚禮。
到咗嗰日夜晚，當動物們歡慶天神嘅婚禮嘅時候，森林裏邊靜悄悄嘅，一啲聲都冇，連嗰啲吱吱叫嘅聲音或者動物喺周圍聞嚟聞去嘅聲音都冇，只有一隻小烏龜喺佢嘅貝殼裏邊好安靜咁樣瞓緊覺。嗰一日夜晚喺月光嘅高照底下，希拉女神同埋宙斯國王立下咗永恆嘅誓約，所有動物都喺嗰度慶祝緊啊！不幸嘅係，即使咁開心都好，宙斯都係冇忘記想要嗰隻小烏龜送俾佢嘅禮物。小烏龜嘅缺席冇被忽略，當所有禮物都堆埋一齊嘅時候，宙斯揾嚟揾去，各樣禮物都有，就係揾唔到好似小烏龜嗰個貝殼一樣形狀嘅嘢。揾嚟揾去都見唔到，宙斯發火啦！我個貝殼喺邊度？我一定擁有佢，唔理係做禮物獻俾我，定係搶返嚟，我都想要。至於嗰班蒼鷺呢，一聽到即刻亂晒啊！弊啦弊啦，天神發火啦！我哋要即刻去揾到嗰隻烏龜，然後帶個貝殼返嚟，唔係嘅話就到我哋遭殃噶啦！宙斯同佢嘅手下們飛到去小河邊，將小烏龜由沉睡中喚醒。宙斯一見到烏龜就開始咆哮：烏龜，點解你冇參加我嘅婚禮？而且點解你冇將呢個貝殼獻俾我做我嘅禮物？小烏龜聽到之後，難以置信咁樣瞪大咗眼睛。我唔可能將我嘅貝殼俾你噶喎，呢個係我屋企，我唔會離開，都唔會將佢俾你噶。就正如你唔會將你嘅宮殿俾我哋一樣，呢個貝殼保護住我，等我有平安。我好對唔住啊，宙斯國王。但係比起其他地方，我更加鍾意呢度，所以我冇辦法將佢俾你啊。小烏龜一講完，眾神之王就即刻被激怒啦。佢怒氣沖沖咁樣又打又掉，跳上跳落，撞嚟撞去。佢話：如果你寧願留喺個貝殼裏邊，都唔想嚟我嗰個美麗嘅宮殿嘅話，咁我就祝你永遠都離唔開你嘅屋企啦。隨住宙斯對小烏龜嘅詛咒，貝殼就永遠咁被固定喺小烏龜嘅背脊上邊啦。從嗰日夜晚開始，唔理走到去邊，小烏龜總係跟住佢間屋一齊走，再冇其他動物能夠嘗試去奪走佢啦。宙斯當然認為呢個係對小烏龜嘅懲罰啦，因為咁樣做，烏龜就永遠都出唔到屋企門口啦。但事實上，呢件事令小烏龜非常開心，因為佢唔使再擔心呢個貝殼會俾其他動物搶走，而且而家佢想去幾遠就幾遠，因為佢總可以喺危急嘅時間縮返入自己嘅屋企裏邊。咁今日呢本故事就講完啦，記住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嘅 channel， 有咩都喺下面留言話俾我知㗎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